上帝呢個道係公義，所以人嘅靈魂應該係有公義嘅。聖經嘅彌迦書話，基督徒要行公義，公義當然唔係單止justice 啦，更重要嘅係要去做嗰啲正確嘅事情。近年天主教教會有本新嘅英文聖經，叫做 New Catholic Bible。呢段經文嘅公義佢譯做 To do what is right。呢個正正同中國儒家討論嘅義就真係基本上係一樣嘅。孔子認為君子做嘢就依據仁義咁係正確嘅。小人做嘢就只講自己嘅利益，咁係唔正確㗎。孟子嘅四端就講得仲好啦佢話修惡之心，義之端也。修惡羞恥同埋呢個厭惡嘅心係義嘅開始。當睇到自己又話人哋做咗啲人絕對唔應該做嘅事情嘅時候你會覺得好羞恥，好厭惡你嘅良心係好唔安樂嘅咁你就唔會去做壞事，就只會去做啲正確嘅事啦。呢個亦就係所謂義嘅開始。呢樣同基督徒做壞事受到上帝嘅懲罰，靈魂就會十分痛苦係一樣嘅。所以聖經公義呢個真理又點話係只此一家，別無他店呢？